歡迎由頻道開始前嘅地岸站，今日玩巔峰極速，今次就開嘅毒藥，就去睇下可唔可以打得過呢個拉法。咁啱我呢個場就有兩架拉法，我隊友追咗上去啦。到呢度咧直線加速，呢位再轉，隊友架拉法唔係好追到喎，隔離一架，而家領先緊。我呢個位踩到盡，再轉，佢拉法嘅速度都幾快，俾佢超前咗，睇下隊友可唔可以救得翻。到呢度咧直線加速，開到280幾 ，OK。呢位再轉，哇！隊友嘅拉法同佢嘅速度都差唔多，但係都有時候俾人超越。呢位轉，呢邊再轉，撞咗先。係啊，隊友嗰啲追唔到，前面你急轉彎，終點嘅前面，係咪追得翻？你隊友已經加速咁，我呢個去到盡都係追唔到。好，到第二，我呢條片就係咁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。